咁靚嘅環境，仲有咁出色嘅師傅，同埋咁新鮮嘅美食，你估下幾多錢？488蚊仲有8折喎，仲可以食到我媽卡西，仲有咁多嘢食，你冇聽錯，真㗎！所以今日咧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呢度食㗎。今日咧我就嚟到銅鑼灣唐街 Sugar Plus 呢度咧25樓嘅龍宴日本料理，享受一個好精彩、好美味嘅日本料理。呢度嘅環境啦，超級舒服啊！仲有落地大玻璃，睇到咁高空嘅景色，哇，真係靚啦！仲有無敵大海景添，食飯啦都特別覺得身心舒暢，覺得好浪漫同埋好 sweet 啊！到底套餐有咩食呢？犀利啦，有刺身啦、壽司啦、鵝肝啦、大虎蝦啦、牛油飯啦、貝啦，仲有頂級美國牛肉炒飯、麵子湯等等啊，我都數唔晒啊！先嚟呢一個咧就係刺身兩款，哇！刺身咧好新鮮啊！仲係厚切添㗎，睇住佢新鮮切俾我，九州赤蝦啊，又大又肥美啊，仲咧好黏口嘅感覺，好新鮮，好正。壽司兩款，好滋味啊！野生大虎蝦係由今日嘅大廚洪師傅幫我整㗎，睇唔睇到佢整嘅時候咧幾有心機啊？好新鮮啦，同埋咧啲肉好實啦，而且咧仲夠大隻喎。香草牛油帆立貝，好鮮啊！鵝肝配意大利黑醋同埋蜜柑，鵝肝啲油咧都流晒出嚟啊！仲要係厚切添啊，香濃新鮮，再加翻個意大利黑醋咧，中和翻呢一個味，仲有蜜柑食添啊！頂級美國牛肉，仲有厚切啦，同埋薄切添啊！食落去咧，啖啖都係肉，而且咧好腍啊，好香嘅牛肉味。點少少鹽咧就已經 OK 啦。如果覺得太膩嘅話咧，可以加少少 wasabi 食咧，咁就冇咁膩嘅。薄燒咧都係我最中意嘅，裏邊咧好足料啊，好多咧葱花喺度，呢個咧都係我好中意食嘅，仲有少少蒜蓉添。好香啊，好野味嘅感覺同埋味道。炒雜菜咧最緊要配埋佢哋個秘製醬汁咧，咁就更加野味啦。鐵板炒飯，我估唔到個鐵板炒飯咧都可以咁精彩。你睇下，簡直咧就係色香味俱全啊，同埋咧睇到就好吸引啦。每一粒飯咧，你都會睇到滲滿住咧雞蛋黃嗰個醬汁啦，仲有啲櫻花蝦啦，仲有葱喎，加埋呢一個咧煎蛋咧，哇極品啊！實在太好味，好味到難以形容。呢個炒飯店睇得出師傅有功㗎。龍宴每一道菜都係藝術品，食物質素高，性價比高，仲有優惠添。你都快啲嚟感受一下藝術品嘅美食，下次見。